就要打咯，做尖㗎嘛。我就係記得係你打完，跟住之後阿大哥佢真係打咗一場之後就到咗幾個月啦，爽未啊？爽未？總之我記得佢嚟過一次打，你數一數，跟住佢到咗幾個月，跟住打咗一場之後就唔係啊，呢個係佢個仔嚟嘅，呢個啊，佢。你講邊個大先？就冇打啦。阿成個個都話：我哥話係佢仔啊，跟住個個都話：咁我哋結婚，即係結完婚就你嘅生日嗰時啊。佢唔使食大頭飯啊嘛。啊！你冇咁串啦，撚！你冇咁串啦，打完3場仲想點啫？輕輕收皮啦已經。唔係，我期待我哋可以打多場，有5隊啊嘛。點乜贏人哋4隊？咁串嘅撚你！係啊，難得入正堂。阿撚最後嗰嚿係咪好舒服先？係咪？我幫你單檔殺2個。好大壓力啊！係啊，我都大壓力啊！我係解殺你唔撚啫嘛！有啊！邊有啊？唔係喎，但係翻嚟先有大部分人出嚟打過。阿倫好耐先打過，跟住阿 Terry 有，跟住阿細佬。Terry 阿關長有冇打過？關長有啊，係啊，真係大部分都嚟過。係阿波冇嚟咯，阿波冇嚟，阿波冇嚟打。唔係喎，但係點解我覺得阿波好耐之前嚟過一次，都唔知跟邊個？我阿波真，佢係唔知跟邊個朋友嚟過一次喎。陳文健係佢跛咗，係咪？你嗌佢嚟一個放假。陳文健話去食排骨啊！今晚4點半啊！你去唔去啊？凌晨4點半去咧。喂，林經理，而
影張相 send 俾上嚟。你話花園之後今晚幫佢去順德嗰啲乜？你而家咩咁多人？而家我仲未過啊！嚟咪啫。乜頭吹啦？唔係啊！而家我做話乜啊？我就諗埋咗先啊！買咁你做啲啊？要翻工咩佢？今日放假。今日啫嘛。唔係，今日我哋有人 send 個排骨出嚟啊！呢位阿陳先生話今晚4點半食啊！有啊，嗰度開4點半啊，不過喺順德啊。唔係大排檔嚟㗎嘛？唔係啊，即係嗰啲，喂，我睇唔到啊！嗱咧，喂 send 俾芝士，你話今晚約你用公排骨先先過嚟，慢哥揸車你話？我冇1蚊獎啫喎，嚟啦！你過去咩？得喎。唔使驚啦，情哥有車牌啊，情哥車牌。去嗰度要幾耐啊？唔知啊，咪得唔得啊？個半又得啦。嗰度遠，廣州唔知啊。下一場做你係南方人啊？即係南方而家做教。咁你係中國人喎？即係同事咁樣，但係同事係中國人。即係你同一個地方啊嘛。佢教中小使唔使分格㗎？你使唔使咩？中學司法有冇分㗎？哇！有冇試啊喂？喂 Vicky， 雲南大約啊 Vicky。喂，有冇試啊莊？喂 Vicky， 捧雲南大約啊！阿 Vicky， 陣間攞啲雲南大約噴佢。我覺得好勁㗎，兩個醫生嚟嘅。林經理個老婆教啲，即係計佢23年先啊！你係咪同你幾時大學啊？高中畢業啊？如果你唔記得，即係啊！我都係99年中學畢業。啲立邦先至出到第幾歲？唔記得立邦超市。立邦超市我哋畢業嘅時候18歲啦，係咪？我記得係18歲嗰陣時。
你18歲，我20歲啦。哦，咁啊差唔多嗱，你嘅成熟啲嘅，咁你話你遲，咁啊差唔多啦。我一直都覺得你做我2年咁嘅。咩啊喂？你頭先顏射咗幾球，街貼埋都唔得，都唔得啊！幾多啊？阿鐘成日俾壓力自己啊，佢唔入就越入。58分啫。喂，林經理 send 錯嘢啊！你 send 佢 email 嚟嘅仆街。劉傑章咪有個 email 係我哋嘅咩？查詢賬戶員就話你咪個咪入唔使啊！嗱，我個人幾敏感，啲唔睇下先，一睇就知嗰啲唔係我。我明明係影咗2張相喎，跟住每一張係我自己相，一張係嗰啲 email 嚟。喂，你同阿芝講啲嘢。喂，hello，冇嘢啊。唔係你今晚要排開我啊！你上次嚟，我記得你問過佢啊，我有叫啊。你都幾唔穩？佢意思係咧，佢係會突然間一下嘅。我好耐之前都試過。即係其實好簡單。其實你呢度唔得。唔係，總之佢突然間佢都話企嘅下突然間會，咁你點打波？會係點啊？10人打中就佢就知道。我都斷咗㗎。我做完我問佢你邊度執過？你做一次？係啊，我佢跟住佢話香港個我去啦就，我一分唔入都。咁但係你問下，即係送金。其實唔做就冇。唉，但係作為個 friend 我，你肌肉唔得。我識阿麥子嗰陣時，佢係開始短命，定係喺我面前短咗2次？喺我面前短咗2次咯，唔係我面前，即係一齊打波嘅時候，佢係